大家朋友好，歡迎嚟到極度心寒嘅一個晚上。喂，呢兩日咧好奇怪，好攰，即刻要成日狂瞓覺。即係發夢有幾個人嚟揾我，有2個人嚟揾我，不過留翻恐怖1粒鐘先講。咁今日講咩題材呢？好耐冇講嗰啲重口味嘅案件啊，即係聽眾都中意聽啲重口味嘢。今日講一啲藏屍案，啲好特別嘅藏屍案，就係用雪櫃嚟藏屍嘅一啲案件。其實我嗰日喺度諗，用雪櫃嚟藏屍呢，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咁唔好嘅儲存殺人屍體嘅一個方法嚟嘅，因為你其實就治標唔治本嘅。嗱，你諗清楚。你儲存咗個屍體喺度，你冇解決到噶嘛？你只不過係即係阻止咗佢唔俾人發現，即係叫做 cover up 咗件事嘅啫。但係你過一段時間，你都要處理個屍體㗎，即係點都要面對去點樣抌咗佢啊？係咪先？但係好多時候咧，呢類嘅雪櫃藏屍案咧，最後尾俾人揭發嘅時候咧，唔係停咗電啊，就冇交租啊。甚至乎有啲癲到咧就走咗去，有得個屍體擺咗間屋度，最後尾咧新嘅租客或者新嘅買家就發現咗，喂，有條屍喺度嘅，係咁樣發現嘅。你有冇諗過當中咧，其實都幾離奇嘅？嗱，你既然藏得條屍喺屋企，好多時間俾你處理係咪先？嗱，講真，拎出嚟解凍，你唔好話變態係咪先？拎出嚟解凍，一日切啲，一日抌啲，一日切啲，一日抌啲，喂，你唔使1個月，所有嘢都搞掂晒嘅，應該最後尾個雪櫃裏邊係冇屍體嘅。但係點解偏偏咧呢類雪櫃藏屍嘅案件咧，到最後尾嘅時候咧，個屍體都係原封不動咁樣擺晒喺個雪櫃入邊嘅咧？你有冇諗過點解咧？咁我喺度思考緊，因為呢啲案件通常咧都係個死者咧俾屋企人又或者俾一啲朋友啊識得嘅人去謀殺嘅。嗱，如果你唔識佢，你唔會將條屍擺喺屋企噶，係咪先？你唔會噶嘛。咁通常都係識得佢嘅，或者有啲姻親關係喺入邊嘅。你殺完人當然好驚啦，或者處於一個好憤怒嘅一個狀態啦。乒零白冷切開一碌碌抌晒入雪櫃咁樣，你 OK 嘅嗰個位，因為你處於一個好亢奮或者一個好驚嘅一個狀態。但係到你停低咗個人啦，閂咗個雪櫃啦，包好晒嘅時候啦，你敢唔敢打翻開先？你人會變翻正常噶嘛？係咪先？你呢啲唔係連環殺手嚟噶嘛？通常呢啲案件你都可能隔一段時間。2個禮拜，死啦！你驚，你打翻開裏邊，你識得嗰個人喺入邊，你係咪唔想面對先？到你唔想面對到咁上緊嘅時候呢，可能你又發生咗呢啲事之後，性格梗係大變嘅，無端端殺咗人喎，大佬，你唔會同以前一樣㗎，個人一定變咗㗎。可能搞下，你翻工又冇心機，做嘢又冇心機，卒之冇錢嘅時候呢，電費又交唔到，屋租又交唔到，又唔敢打開佢，又唔知點搞。所以一走了之。嗱，你留意大部分呢啲咁嘅冰箱藏屍案咧，到最後尾咧，佢都係好漏暴咁走咗去。你有冇搞錯？擺咗條屍喺度處理咗佢啦。嗱，我舉一個例子俾你推斷一樣嘢，你去諗下先。你而家有隻羊，一隻羊細細隻嘅山羊，你唔知點解你養開嘅，佢死咗唔知點算，雪落雪櫃度，雪咗個雪櫃，半年之後叫你處理，你係咪覺得死啦？有個壓力喺入邊啊！我覺得就係佢哋呢種原因，所以令到咧雪櫃藏屍案嘅屍體咧，最後尾咧都係好漏爆咁樣俾人揭發咗，係根本好無稽嘅一件事嚟嘅。所以唔好藏屍落雪櫃，最後尾你係唔夠膽攞翻出嚟嘅。呢個就係我今集嘅結論。咁第一單講嘅咧就係馬來西亞冰櫃藏屍案。嗱，發生喺2007年嘅7月29號嘅。當其時咧有一個男人，佢就華裔嘅馬來西亞人嚟嘅，就姓陳啦。佢好中意咧去唔同地方咧就去拍賣一啲人哋斷供嘅一啲樓宇嘅，即係揾啲拍賣房去賣嘅。當其時咧佢就好開心，呢個姓陳嘅男人，佢就用咗46萬令吉，即係差唔多90幾萬港紙啦。就喺吉隆坡有一個地方叫做馬偕樂，買咗一個幾高級嘅公寓嘅，仲要買到高層添。當其時，陳生咧就買咗19樓嘅其中一個單位。咁佢禮拜六咧就好開心啦，哇！再去收樓嘅時候咧，就上去即係打掃一下，揾下睇下揾人點裝修啊。點不知佢入到屋嘅時候咧，首先間屋裏邊咧就已經停咗電㗎啦。咁即係冇交電費一段時間啦。咁因為拍賣樓嚟㗎嘛，咁就好小事啫。你開翻個電錶就成件事就搞掂啦。於是乎咧，佢就諗住打掃間屋，但係呢間屋裏邊咧有一陣瀰漫住好奇怪嘅腐爛嘅味道嘅。
咁喺間屋裏邊咧就四圍揾啊陳先生，就係途中呢個大廈啦。佢揾嚟揾去，咩咁臭咧咁樣？咁卒之咧佢就打開咗其中一間房嘅。嗰間房咧佢見到有一個好大嘅雪櫃就擺咗喺度。不過嗰個雪櫃咧就好奇怪嘅，出邊咧就用啲黑色嘅垃圾膠袋一層一層咁樣咧就將佢捆住咗嘅，就喺呢間房裏邊啦。你如果你搬屋，你包得住嗰個冰箱，係咪叫冰箱咁？唔好意思啊，因為唔知咩冰櫃定冰箱，雪櫃啊，因為雪櫃頂啫，而家詞碟混亂啊，雪櫃。咁個雪櫃你包住咗，你應該搬走㗎，你冇理由包晒個雪櫃又唔搬走，成間屋乜嘢都冇嘅，係得一個雪櫃喺度。咁我就試下打開個膠袋，睇下個雪櫃乜嘢嚟啦。點樣知一打開咧就發現好臭啊！嗱，咁其實如果係我咧，都諗到入邊係啲咩嚟㗎啦。一定唔搞。如果俾咗係我咧，就落樓下俾1000蚊個阿姐，你唔使馬來西亞唔使啊，俾200零蚊個阿姐，喂，阿姐幫我抌咗個雪櫃佢就算啦，係咪先？嗱，俾我直頭唔會打開，喂，阿姐同我即刻抌咗佢去個堆填區。嗱，唔好打開入邊啲爛肉嚟嘅咁樣，費事煩，有屍體都唔想知。哇，你有屍體咪變咗兇宅，到時我間屋咪冧架，係咪先？關人隱事，黑人蛋字，俾我即刻叫佢抌咗佢。但係呢個男人咧，佢就打開咗，亦都睇下個夾入邊有啲乜嘢嘅。一打開入邊，哇，恐怖到爆！啲手腳啊，人頭擺晒喺入邊，咁我以為恐怖片嚟嘅。閂咗之後，呢個陳生死啦！上一手會唔會係啲恐怖片嘅導演嚟嘅咧？桂治雄啲 friend 咧就發現唔係，真冇理由假嘅恐怖片有臭味㗎，係咪先？於是乎佢就即刻打電話就報警嘅。咁報警之後咧，好快咧就嚟到現場。咁警察一打開睇一睇，都知道咧呢個係一個真嘅一個屍體嚟嘅，應該咧係上一手嘅業主或者上一手嘅租客，佢因為放咗啲人體屍體喺度，咁佢搬走咗，亦都冇交電費，所以停咗電。咁於是乎咧就發臭啦。嗱，呢個真係好奇怪啊！你拍賣嗰啲人點會唔打開間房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嘅咧？你乜都唔理就拎出去拍賣，咁都得嘅。嗱，可想而知。馬來西亞人你有時做嘢咧，買樓嗰啲咧要睇清楚啊！如果移民去馬來西亞，哇，好漏爆啊大佬咁樣。當其時警察嚟到，梗係睇下間屋有啲乜嘢喺入邊啦。咁佢搜尋呢間房間嘅時候咧，就揾到一個男人同埋一個女人嘅一個合照，有一個女人嘅駕駛證嘅副本，而個駕駛證上面咧有個女人個名叫做 Laura 嘅，即係中文叫做羅拉啦。33歲，係馬來西亞沙拉越州人士嚟嘅，係一個混血兒嚟嘅。生得呢個女仔生得靚嘅。咁你心諗，咦，死咗喺入邊雪櫃嗰個咧，會唔會係阿 Laura 咧？絕對唔係，死咗喺入邊嗰個咧係一個男人嚟嘅，就係途中呢個身份證啊passport 裏邊嘅男人。呢個男人女人究竟咩關係咧？警方就唔知道嘅，但係好快咧就即刻聯絡拍賣行嗰度，就問佢：喂，上一手咩人業主咩人租嘅？原來之前咧就租咗俾一對夫婦喎。一對夫婦咧呢個男人咧係一個新加坡籍嘅商人嚟嘅，所以你見到佢個 nationality 係寫住新加坡嘅。個名叫做吳國勝，39歲，佢就死咗喺個雪櫃入邊，俾人斬開就一碌碌嘅。另外咧張相嗰一個咧就係佢老婆嚟嘅，即係阿 Laura 嗱，生得高挑、瘦削、靚，係一個混血兒嚟嘅。呢個女仔咧，佢平時咧俾人都感覺咧，呢個阿 Laura 咧就係溫文爾雅、談吐有氣質，感受到咧佢係受過良好嘅一個教育嘅，識講英文。原來咧佢細個嘅時候咧係一個好聰明嘅學生，亦都係打一啲壁球運動員嚟嘅。係一個洲際壁球運動員，即係唔係普通玩嗰啲嚟嘅，係打到喺一個州裏邊咧代表嗰個州去比賽嘅。而且佢讀書因為叻，就攞到獎學金。阿 Laura 咧喺美國一間大學裏邊咧係讀唔知 master 嘅，佢應該係讀啲金融專業嘅當其時。嗱，不過翻到去咧2007年嘅馬來西亞咧就唔係咁多嘢做啊。咁阿 Laura 咧就走咗去做空中小姐，做空中小姐咧就識到呢個男人嘅吳國勝。咁吳國勝大佢好多啦，因為吳國勝就39歲，佢就33歲。嗱，講佢死嘅時候，同埋呢個女仔失蹤咗，唔知去咗邊度嘅。咁佢哋咧就原來咧再 check 清楚，馬來西亞嘅警察咧就話，原來佢哋兩個咧就係一個屋主嚟嘅，原來佢哋唔係租客嚟嘅。
嗰個拍賣行話，其實佢哋係屋主。咁屋主點解會拍賣呢？原來咧佢哋買咗呢間屋嘅時候呢，就後尾大家有一個財務嘅困境，就供唔起層樓。到咁上緊呢，就拍賣啦，變咗好啦。男人就死咗喺個雪櫃入邊，變咗一嚿嚿噶啦。咁個女人去咗邊度呢？事發嘅時候揾到條屍體就係2007年嘅。咁呢個男人最後有人見到佢生還嘅時候係幾耐呢？嗱，因為咧佢好複雜啊條屍，佢雪咗有好長嘅一段時間喺個雪櫃入邊，然後停咗電，跟住就腐爛咗。咁你諗下推斷佢死亡嘅時間係咪好困難先？嗱，雪咗一段時間再腐爛。咁佢幾時死呢？咁個法醫咧只能夠粗略咁去推斷咧，佢就應該死咗1年到嘅，就推斷條屍應該1年到咁嘅時間啦，就即係好粗略去推斷嘅啫。實際死咗幾耐呢？個法醫都答你唔到嘅。咁我第一件事梗係要揾翻呢個女士出嚟啦。究竟阿 Lola 去咗邊度呢？你老公就死咗，亦都睇翻警署裏邊嘅記錄呢。阿吳國勝咧係冇俾人報過失蹤嘅，冇人 report 佢唔見咗，因為佢亦都係新加坡人嚟嘅。好啦，Lola 要揾翻出嚟先，如果唔係就唔知咩事。咁警方咧就即刻聯絡新加坡裏邊吳國勝嘅家人。吳國勝嘅家人話，最後見到吳國勝咧就係2005年嘅，即係離開揾到佢屍體咧，差唔多有2年時間嘅。咁究竟呢間屋雪咗佢條屍幾耐呢？就真係最少都有年幾㗎啦。咁警方好快咧就揾到阿 Lola 啦，就問佢：喂，你識唔識呢個男人？相片呢個屋企揾到佢條屍，你同佢搭住膊頭影相，影得好開心。你係佢邊個啊？咁樣咁 Lola 就同佢講：呢個係我老公嚟嘅，但係咧我同佢嘅感情咧就唔係咁好啊。我老公啊失蹤咗啊，又唔翻屋企。然之後又唔供樓，咁我咪走咯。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吓。你老公失蹤咗，冇翻屋企，走咗佬，點解你唔報警啊？我老公爭人錢咯，成日都我報警，陣間警察話俾追數嗰啲人聽我喺邊度，咁佢唔係嚟捉我，我咪唔講咯。後尾我就搬走咗啦，我翻去同阿媽住嘅。警方問親阿 Lola 嘢咧，阿 Lola 咧都係好平靜嘅，亦都冇話支吾以對，好似一早咧已經諗定會有人嚟揾佢，佢就滔滔不絕咁講晒出嚟嘅。你聽落去咧好似冇乜破綻嘅，不過你係差人，你會覺得件事奇唔奇怪先？即係無端端你唔見咗，你就算你搬走咗，咁佢條屍點解會喺個雪櫃入邊先得㗎？係咪先？你搬走咗都唔會，佢喺屋企，條屍喺屋企。你冇理由唔知啊，係咪先？你冇理由我又唔開雪櫃嘅喎，咁樣原來老公死咗入邊，我都唔知。你噏唔到嘅呢樣嘢，你一定係露出破綻嘅。咁呢幅圖咧就大約見到個雪櫃入邊咧，佢有幾多節嘅？咁佢 total 嗰個小腿又有一節，大腿又有一節咁樣，都有十幾件嘅，擺晒入雪櫃嘅，佢冇抌過去出街嘅。咁好快咧，因為呢間屋咧就拍賣完之後咧，嗰個陳先生咧就真係屙可啦呢單嘢，買咗間屋翻嚟，係一個兇案現場嚟嘅，即係諗住執好嘢，執下執到結塔塔翻嚟。警方封咗間屋，然之後咧喺間屋度咧做出一個更詳細嘅一個調查嘅。嗱，首先咧佢哋發現咧現場咧有打鬥過嘅一個痕跡嘅，啲牆壁上邊咧佈滿住一啲血跡，有人係用水或者用啲嘢噴落埲牆度咧係抹過嘅。另外咧間房裏邊張床咧有人用刀割開咗佢，抌咗某一啲嘢嘅。可能啲血染咗落去張床褥啊，或者染咗落去某啲地方，有人割開咗佢抌咗嘅，亦都有血跡嘅。於是乎，警方咧就推斷咧，呢個吳國勝咧應該係佢生前嘅時候咧就俾人哋已經用刀殺死咗，跟住就分屍，然之後就擺咗入個雪櫃入邊嘅。嗱，一個女仔你見佢咧就弱質纖纖嘅，其實高高瘦瘦咁樣啦，即係以前後生嘅做開運動員，所以身形都幾好嘅。佢一個人處唔處理到一個男人嘅屍體，同埋可唔可以殺死呢個男人呢？嗱，本身有少少證供咧係對佢有利嘅嚇。我點樣殺死我老公啊？佢咁大隻，佢老公都好大份噶嘛，佢咁瘦，我點殺老公啊？我點肢解啊？係嘛？你仲要過咗咁耐時間喎，其實你要檢控佢呢，有一定嘅一個難度喎。你好多種原因嘅喎，我老公我走咗冇人供樓，
或者我翻去同阿媽住，突然之間有一日我老公翻嚟，有人上嚟揾佢，殺死咗佢，你一定係我啊？嗰把刀喺邊先？有冇我指紋先？把刀又揾唔到，咁個雪櫃裏邊嗰啲膠袋啊，嗰啲剩嗰啲嗱，未必有佢指紋㗎。如果佢咁醒，切開碌碌，可能佢戴晒手套去做呢啲嘢嘅時候咧，其實揾佢唔到嘅，喺個雪櫃裏邊膠袋裏邊嘅指紋，兼且間屋裏邊有佢嘅血，有呢個女仔嘅生活軌跡，例如佢啲頭髮啊，有啲嘢喺度好正常，因為佢喺度住噶嘛。以前你檢控佢嗰度咧都幾困難嘅，因為距離咧呢個男人死咧就其實已經有1年嘅一個時間啦。所有有關嘅兇器咧點揾都揾唔翻噶啦，垃圾站揾亦都冇用嘅。咁呢個時間咧，阿羅華亦都堅稱佢老公嘅死同佢係冇任何嘅一個關係嘅嗱。不過警方咧就推斷成件事嘅邏輯性啦。首先第一，佢覺得你兩公婆咧係因為有錢銀嘅方面咧係爭吵嘅。個男人咧就係話做商人啫，咁你做空中小姐啫，咁啊你唔夠即係馬來西亞做空中小姐啫。07年嘅時候就唔係好多錢嘅，會唔會你哋兩公婆有啲經濟嘅糾紛？然之後你殺咗佢老公呢？咁呢間屋已經空置咗有一段時間噶啦。後來呢，佢搬咗之後呢，又冇繼續供啦。嗱，佢有供過一段時間嘅，後來佢就斷供咗，最後尾俾銀行收翻嚟呢，就係拍賣，所以冇人 check 過嘅呢件事，即係直頭冇人入過去嘅。咁啊得翻阿陳生攞咗46萬令吉走去買嘅時候，就買咗間空宅啦。最後尾呢，佢哋就覺得佢老婆嘅羅華嘅嫌疑咧係非常之咁大嘅，跟住就開始留意佢呢1年裏邊咧，究竟同有冇人傾過話自己殺咗老公啊？又或者佢會唔會睇過啲精神啊、心理嘅一個輔導啊？嗱，你冇我想問啊，我突然間諗到一樣嘢，男人嗱，當一對夫婦啊，就講途中呢對夫婦，你覺得個男人殺咗個女人，佢心理關口係難平復啲啊，定還是個女人殺咗個男人，佢個女人嘅心理關口難平復啲呢？你覺得邊個最後尾係容易變翻正常生活啊？即係男殺女易啲，定還是女殺男最後尾變正常生活易啲？我覺得女殺男易啲嘅，即係你唔好話偏幫男人，女人呢，佢 move on 呢，或者佢揾個第二個啊。佢諗好多藉口啊，女人，即係女人佢分手嘅時候，喂，你冇錢啊，我先殺你啫，點點點，即係佢個藉口好多喺入邊啊，所以佢較容易去說服自己去忘記咗呢件事嘅。你可以留意到佢個心態啦，我哋搬翻去同阿媽住，舊嗰間屋由得佢啦，供唔到啦，即係叫做幾靚嘅一間屋供唔到，由得佢咯咁樣，佢都冇翻去。其實你女人要人幫手唔係好難嘅啫，我覺得嗱，你唔好話變態，你個樣唔差，你跟過個男人一段時間2-3個月，嗱，佢成年先俾人死咗，成年先俾人發現㗎。你識咗個男人幾個月之後，坦白同新個男人講，喂，我殺咗我老公，幫手條屍喺入邊，幫手處理得唔得？我覺得好多男人都會覺得得嘅。嗱，真係㗎，你調翻轉頭，你殺咗你老婆，識咗個女人，叫個女人幫你。喂，翻去斬屍棄屍，個女人就幫你唔到啦，可能就唔制啦。你驚啊咁樣，你叫個男人去咧，個男人都同咗你一齊咯，即係叫做食開咗啦，係咪先？即係突然間冇得食唔掂咧，坐咗監啱先。即係好多種原因之後，幫你入去搞掂佢啦。呢個女人咧，佢唔係好敢面對呢件事嘅，你 feel 到佢係細膽嘅，其實即係有啲細膽嘅。咁佢當其時咧，最後尾你估認唔認咧？嗱，佢最後尾問多幾問咧，佢真係戳到出嚟啊！呢條女。佢戳到出嚟，佢驚啊！件事一驚咧，就件事冇得玩啦。咁佢話咧，點解佢錯手打死佢咧？用把刀。佢話咧，佢又即係俾人哋打，有家暴，同老公關係唔好。老公中意啊翻下嚟，中意啊鬧下佢，有時候就攞咗佢啲錢，佢就卒之忍受唔到老公長期嘅暴力行為，走又走唔到。於是乎咧，就一次爭吵當中。咁佢個男人就嗌完交，就喺房裏邊瞓覺啦。咁佢就不堪每一次個男人都鬧佢打佢，下個禮拜又會咁噶啦。佢就好驚，所以喺佢老公瞓緊覺嘅時候，攞把刀就吉死咗佢老公。咁吉死完佢老公之後呢，佢將老公嘅肢體呢就分別肢解咗，就放喺啲黑色垃圾袋，全部執晒入
冰箱嗰度，所以佢就好驚有味道傳出嚟，外邊亦都揾啲膠紙全部封晒佢。咁有啲身體啲部分啲器官啊，可能啲腸啊剩嗰啲，佢就抌晒去垃圾房。咁最終呢，因為長期冇交租，冇供樓，冇交電費，於是乎件事就爆咗鑊啦。嗱，警方推測呢，我俾大家估下，呢個女仔佢要肢解個男人，你覺得佢需要幾多個鐘頭去做呢件事啊？嗱，要洗啦，要抹啦，要揼啲內臟啦，最後尾包好晒之後，整個雪櫃度，又要將個雪櫃推入間房入邊啦。如果你係差人，你覺得佢需要幾多個小時去做呢件事啊？法庭裏邊有講嘅，即係你估嗱，警察就推斷佢做呢件事係需要一個人做晒呢，係要72小時，使唔使咁耐啊？係嘛？即係估唔到一個即係高高瘦瘦，望落去好柔弱嘅女人，能夠做出一啲咧咁兇殘嘅一件事。嗱，啲上到法庭，喂，咁搞掂啦，應該破咗案啦，唔使講嘢係咪先？咁呢件案最後尾係懸案嚟噶，吓，咁都懸案，拉晒噶咯，係佢上到法庭嘅時候呢，佢推翻晒佢之前講嘅口供同埋理由，揾律師，然後呢，佢就個理由點推翻呢？佢話後尾有親友過嚟陪佢，佢諗通咗啦。佢話因為之前啲警察咧就誤導佢，要佢認咗之後咧就點。其實佢話佢冇咁樣做嘅。佢話佢真係走咗，就唔關佢事嘅呢樣嘢。佢去到法庭嘅時候咧就推翻晒。咁於是乎一推翻晒唔認咧，咁舉證咧就接納咗，唔可以用佢嘅口供，就唔知點解啦。呢個就咁法庭就話：喂，你哋警方有冇證據證明係佢當其時殺咗佢老公咧？哇！大鑊！咁你咁就即刻重新成條證物鏈嗰啲嘢要舉翻晒出嚟啦。咁警方真係冇辦法，因為之前呢係諗住你認咗罪，上到法庭嘅時候攞呢份口供就落 charge 啦。咁你認誤殺就可能同佢講得啦，你誤殺啊，坐10年8年冇事嘅，出翻嚟都係你而家33都出翻嚟啦。7、8年呢度係41啫，仲可以結婚，仲可以生仔啦。最多阿 Sir 俾錢你雪卵先啦，係咪？嗱，雪定卵先，出翻嚟咧40歲，仲生到 B 嘅。點不知佢推翻咗之後呢，聲稱自己係無辜呢。咁警方用咗好耐時間再調查，根本揾唔到一個實質嘅證據。最後尾逼住呢喺法庭上邊呢，就將阿 Lola 呢就無罪釋放嘅。後尾咧，佢無罪釋放之後咧，呢啲嘢咧，亦都我可以講一講啊。如果呢個女仔無罪釋放之後，有冇男人係唔介意就娶佢做老婆咧？佢30零歲啊，當你混咗一兩年啦，都係35度啫。出到嚟會唔會男人唔介意？你點解懟冧咗老公啫？你老公都係爭人錢啫，都係打你啫。我唔會打你，你唔會懟冧我。有冇人願意娶呢啲女人呢？嗱，我覺得香港排住隊有嘅，但係馬來西亞就冇。佢我睇翻啲資料呢，話佢放咗監出嚟之後呢，雖然變翻一個單身嘅女仔啦，亦都係相貌出眾啦，但係似乎呢就冇人願意接觸佢咯，即係冇人想同佢一齊。咁到到依家就唔知啦嚇，因為佢嗰件案都係2007年啦，當其時佢都係俾人拉嘅時候就33歲。坐2年，即係2010年嘅時候，當你36歲啦，都好後生啫。咁應該都揾到過嘅，真係冇人咁，即係太轟動啊！當其時呢單案，大家見到佢嘅時候，個男人就好驚，會唔會瞓翻一覺，可能俾你懟冧嘅呢？呢個就睇下你搏唔搏咯。嗱，如果大家聽我節目聽咗咁耐啦，你可以問你老公，問你男朋友，俾你搏唔搏？俾埋張相去睇，俾張相去睇。如果你問我呢？夠唔夠撲？娶呢啲女人或者揾佢做老婆，你問我夠唔夠撲？我一定夠撲。喂，你諗到佢未必諗到我，係咪先？因為你傻嘅，你瞓咗覺，你冇警覺性啊，係咪先？唔同房瞓咪得咯，冇嘢噶。喂，我今晚喺嗰度書房做嘢咁樣，咪 lock 咗對門咯。佢夜晚過嚟揾你敲門，喂，老公食唔食飯啊？我出嚟食飯啦咁樣咯。沖涼嗰啲咪 lock 住對門咯，唔好俾佢無端端衝入嚟啊！沖涼裏邊赤條條咁樣嘛，把刀吉死你嘛。唔使一齊瞓嘅，我敏感啊，夜晚咁啊踢人啊，或者
我唔驚敏感，我老公我想攬住你瞓啊，你咪瞓下夠到半夜嘅時候，突然之間一爭打過去咯。哎呀反瞓啊老婆，唔好意思，哎呀腫咗啊，我平時好反瞓啊，哎呀我過隔離瞓啊，咪搞掂咯，冇嘢㗎，你處理到呢樣嘢㗎嘛。你唔係喎，咁樣結婚結嚟托啊，咁辛苦，嘿好難講啊有時，即係你記唔記得有單嘢啊？嗱，我點解話香港一定有人娶呢？我有例子㗎，你記唔記得石棺藏屍個小草啊？嗰個小草咪兩隻大肚咯，俾人喂大佬你幾恐怖啊？係咪先？嗰單嘢都一樣咁恐怖㗎。啲小草咪即刻俾人娶咗咯，咪大咗肚，你記唔記得啊？小草，哇啲人就哇正喎，唔理啊，照溝啊咁樣，殺人犯照溝。香港會嘅，馬來西亞就唔得啦。佢最後尾好似到依家咧都係單身嘅。如果有啲馬來西亞聽眾聽完呢單案，知佢個日後發展咩事，會唔會後尾做咗阿媽咧，生咗仔咧？嗱，不妨你話俾我聽啊！嗱，我哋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咧有一單無頭水箱藏屍案，sorry， 無頭雪櫃藏屍案，都會喺馬來西亞。嗱，呢單恐怖啊，因為佢有啲相片咧重口味嘅。我講明俾你聽先啦，有啲不如打咗少少格仔，但係你望落去都好恐怖嘅。嗰個無頭屍體藏喺雪櫃嗰個。咁一陣轉頭翻嚟再講另一單 case。咁YouTube 放唔到啊嗰個，因為唔俾放啲咁恐怖嘅嘢。好，下一節再見。